開船啦，嘈到拆天。嚟到呢度叫模範街。我呢碗總會有啲咩呢？有軍體牛肉啦，有支炮喺度啊！真係唔講以為係日落，其實係日出。嚟到呢個地方叫做五通碼頭。今日去邊呢？突然間好想食個牛肉麵，所以我去對面搭半個鐘船去食牛肉麵。好好笑真係。啊，這是這個旅遊中心？是旅遊中心嗎？這個屋頂斜斜的。哦，斜斜。哇！這個。多謝阿叔。點解停車停咗喺度㗎？嗰邊先係碼頭，都係冇人㗎喎。哦，呢個應該唔關事，應該前面。係啦，留意翻而家我哋咁客運碼頭，呢個先係客運碼頭啊。跟住咧，其實喺對面有兩棟唔知乜鬼歐力咧，咁樣望住。冇錯，今日我係去呢個叫做金門嘅，就係台灣嘅地方。咁我要帶 passport 啦，整網上簽證，好似我平時去台北咁。話說我係通過一個微信小程序叫做 I 海台裏邊買飛，咁可能因為依幾日係假期咧，跟住我前幾日先買咧，咁所以就回程咧已經係 full 晒，咁就要候補，而候補到尋日就知結果係唔得嘅，咁好彩就都買到班3點半嘅翻嚟回程，最遲㗎啦，其實佢最遲有班係5點半。咁買唔到啦，咁唯有我就本來由9點出發嘅改到去8點半出發，因為起碼盡量留多啲時間喺嗰邊。咁官方建議大家1個鐘前要到達碼頭嚟搞嗰啲手續㗎。搞掂啦，5分鐘搞掂。我嚟嘅時候冇人，跟住而家你睇下幾多人。提早少少好啲嘅，安心啲。咁話說就係冇錯啦，要俾回鄉證佢啦，跟住有護照啦，嗰張網上台灣簽證啦，跟住佢就會俾一張類似啲咁嘅機票咁嘅船飛我。咁首先第一個人幫我 check 完之後咧，要俾第二個姐姐去 check，佢叫2次核實喎咁樣。我見到係我先要咁啫，其餘普通一張證嗰啲嗰啲就一個人搞掂咯。好，咁同埋話說我想講。去程159蚊人民幣，回程就190蚊人民幣。出發金門之旅，人生嘅第一次金門之旅出發，耶、睇片話咧，呢個碼頭係新嘅，不過唔知新咗幾時啦。2樓上到嚟，唔係 sorry， 上到嚟1樓啦，我哋要1樓，呢度要2樓。會有洗手間，有個呢個唔知咩嚟嘅喎，又話假期，但係點解喺度飲茶嘅？跟住呢度都有個青年之家喎，係咩嚟嘅咧？好似 briefing 緊喎，我諗係啲旅行社或者青年旅社。咁呢度仲有少少有個小鋪頭咁嘅小店。咁而家我哋去嗰邊登船，都幾多人，因為係 full 㗎嚇。係多人㗎，咁所以咧，我諗真係要早少少嚟係冇錯，唔好唔講 miss 咗班船就唔好過關。話說咧，睇下記唔記得翻啲繁複嘅手續先。首先頭先睇影到去嗰度之後過關唔影得啦。咁首先第一個安檢就會 check 一次，再 check 埋個全新嘅物品。check 完之後入到去。跟住再正式就到中國海關，咁又係要過一次 X 光機，咁就哎呀真係記漏咗個 step 添。首先頭先過完第一次 X-ray， 跟住查埋個身 sorry， 跟住首先入一次登船嗰個位，有個用張回鄉證去入閘啦，跟住先入到去中國海關，中國海關又再過 X-ray， 跟住就唔使過人嘅 X-ray 啦，淨係過行李 X-ray， 之後就正式再過一次中國海關嘅出關。跟住就入到嚟呢度啦。
我係搭8點半嘅船，而家係8點05分開始登船啦。官方話8點25分會截止登船㗎。以前喺新聞成日講話咩小三通，原來我終於今次搭到啦。咁其實留意返，而家我喺呢度，金門其實係呢度，但係台灣就係呢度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度出發，過嚟呢度，大概係半個鐘到喎。可以放下面嗎？商務艙㗎啊！愛心專座，我諗係隨便坐嘅。由於實在太多人戴翻個口罩，病菌感染費事。開船啦，嘈到拆天。不過有啲妹好乖喺度瞓覺。其實個船都唔滿嘅，但係飛就話賣晒啦。問咗旅遊中心嘅哥哥，咁呢度係冇SIM卡賣嘅，咁就有當嘢係租 WiFi 啦。跟住佢話最近嗰個有 SIM卡買咧，要去到金城鎮，咁話說呢度行唔到過去嘅，係要搭車去嘅。咁究竟點好咧？我哋一齊嚟睇睇金門碼頭嘅風景。今日都有啲大風。哇！有陣台味，正。台灣嘅感覺啊，不過係比較簡陋嘅一間 Seven。哎呀，我需要買呢個廉恥庵啊，喉糖，想潤喉。話說係可以用悠遊卡嘅。梗係可以啦！喺西番行過嚟有間僑安牧場，我諗食小食，唔係喎，有飯有麵嘅噃。最後都係做 WiFi 更新一下，其實呢度有卡賣嘅，佢咧有張3日嘅卡得翻一張，得翻啲3日嘅卡，咁嗰啲咩5日8日就冇嘅，咁但係 WiFi OK， 跟住張卡本來3日卡咧400蚊台幣。跟住佢都 recommend 我，如果1日來回咧租 WiFi， 因為係25蚊人民幣啫1日，咁但係要俾500蚊按金一陣翻嚟退。嚟到呢度叫模範街，模範街係明末嘅時候鄭成功訓練陸軍嘅內校場叫做。咁嗰陣時起一條街有日式風格喎，跟住再係同埋喺個路口嗰度起咗個巴薩，即係個市場。嗰陣時話呢度係一個好繁榮巔峰嘅一個建築，即係一個市集啦。呢個係燒餅，好香。
心喎，茶水藍呢啲女瓜，黃金泡菜、牛雜港式牛雜、牛筋老白肉，仲有雪糕啊，夾咗啲牛雜啊、牛筋啊、蘿蔔，咁同埋泡菜雲耳，跟住隔離嗰咧母女個應該係台灣女人話呢個好食，南瓜，佢嘅梅釀南瓜。好，我呢碗總會有啲咩咧？有溫體牛肉啦，跟住有啲牛肚、牛筋，咁就係總會啦。咁其實同佢嗰啲免費嗰啲咪就差唔多，不過佢就呢個係港式滷味喎，係嘛？試下個味道先，試下個牛肉先，牛肉，真係幾新鮮喎啲牛肉，個湯好飲啊！今日好凍，所以咧飲下啲熱湯喎，試下牛筋。好腍，牛肚，好味，手工麵，試下佢嗰個南瓜。頭先啱啱有個男人一上嚟咧，都話問有冇南瓜，有少少似我哋喺上海店嗰啲咧鹹酸菜，唔係鹹酸菜，酸菜啊，酸瓜咁嘅味。我試埋啲港式牛雜啊！雖然有啲滷水味，但係唔係好港式，但係都好味。蘿蔔都好食嘅，不過唔夠熱。OK 啊，滷水牛筋，呢度得牛筋好食，唔錯唔錯。有啲衝動想買呢啲麵翻去。買二送一，好抵喎咁樣，133，好多牛肉乾、豬肉乾。喺呢個牌坊嗰度咧，行過嚟呢條街就係金城老街。呢度有間叫做閩南式燒餅，搞咩喺度？哇，整緊個炭爐。呢個係麻花卷啫。牌坊後邊有間叫做全記，廣東粥好香喎，但係有啲唔係燶燶地啊，有啲燶燶地、香香地，好似幾好味喎。粥店嘅隔離，呢度頭先粥店，呢度隔離有間叫做靈濟子。都幾多呢啲蛋糕店啊、餅店啊、蛋卷店啊呢啲啊。話說香港間春梅堂執笠咯噃，結業喎。呢度有間回新堂，炸物喎，呢度有間甜甜圈，柯爹即係蠔炸蠔包喎。我發現金門人幾中意食廣東粥喎，呢度又有間啦，跟住呢度又有間啦。即係呢度賣緊菜咧，突然間呢度咧會有個賣魚咯。出到嚟街頭呢度有一間廟叫代天府。可以去睇睇。資料話呢間代天府其實係喺明朝開始有，係一個王爺府嚟嘅。
跟住話呢度係好多人拜佢嘅，好重要嘅一個即係拜神嘅一個地方。未嚟之前做咗啲 research， 咁睇 YouTube 話呢間福記肉羹麵好多人食，咁呢度真係排晒隊，好正喎！呢啲人手工麵又有粥啦，不過冇開檔。呢度頭先嘅民族路街尾咁樣啦，行到嚟呢邊有間元立體育館喎，都幾靚幾新。哇！今日個天好藍，好開心啊！小朋友打波，跟住呢度有個勁大嘅體育場，一個運動場，真係大喎，好台灣呢度。福建省政府李登輝喎。我而家去緊個地方叫紅絲堡，係一個景點，但係唔知點解會有福建省政府個牌喺度咯，好神奇啊！福建省政府但係門口有台灣旗，上邊有台灣旗，係啦，咁究竟係咩玩法咧？勁黐線咯，個地方咁大，乜人都冇得我自己一個。我而家去咗呢個地方叫紅絲堡，就係我後邊呢度。係一個類似佢係話以前係一個嗰啲個港口，即係睇住嗰個軍事嘅情況。哦，終於有兩個遊客啦！呢度有兩個遊客，我以為冇遊客嘅添。睇下係咩嚟嘅？有支炮喺度啊，跟住咧應該對面就係廈門嚟嘅嗰度，呢度係啦，前面應該係廈門。我發覺金門人就咁開心，你睇下，跟住有兩條女，頭先就係喺嗰度咁樣機車咁樣過嚟之後咧，跟住就而家喺度睇風景喺度 hea， 好開心。總之成件事肉羹麵加蛋，要包紅茶，要個油條，100蚊啊，100蚊台幣。講真，我係中意食呢隻嗰啲魷魚羹啊、咩羹啊嗰啲啦，試下個味先。就係嗰隻味道。好方便，翻嚟認住啲動感嘅嘢咧，係有個巴士站嚟嘅呢度。咁咧，呢度叫金城站啊，類似啦。咁跟住有車7A 翻碼頭嘅。咁佢話半個鐘至1個鐘度，每半個鐘啊1個鐘度啦有車。咁而家咁我就可以行一陣先。係咯，2點半翻到去都 OK 嘅。嗰邊有間天主堂喎，望下。我行緊呢條路叫做民生路，咁我發覺都幾旺嘅，有屈臣氏啊，有 Coco 都可，即係台灣珍奶啊飲料咯，有 Pizza Hut，有 Family Mart， 同埋我而家係去緊飲咖啡㗎，飲完咖啡先走啊。經過一間晚甲雞排，以前香港都有分店，不過後尾都做唔住啊，好驚喎！金門高粱酒釀雞排。佢話細路唔飲酒嘅人都可以食到，金門都有全家。冇啦，要趕車，最後喺全家買杯咖啡算。短短呢4個鐘嘅金門之旅完畢。唔掂啊，因為我唔識揸車。又唔識騎嗰啲叫機車，咁我淨係可以行路同埋搭客運啊，即係巴士。
咁但係客運嗰啲車係半個鐘啊，1個鐘。其實頭先都錯咗，個巴士司機都自己唔知，佢以為去嗰個碼頭咧半個鐘一班，其實要1個鐘一班。咁因為的士又唔多嘅，咁即係頭先嚟喺碼頭有的士，但係入到嚟市區就揾唔到的士。但係唔緊要嘅，你自己不過要真係要計劃好啲時間啊嗰啲嘢啦，同埋預備好啲SIM卡啊嗰啲嘢啦，預備好嘅台幣啦，咁都 OK 嘅。我覺得係好清幽同埋好舒服嘅，啲嘢都好食，咁啲嘢都好抵食嘅，係啦，因為呢度仲平過台北啦啲嘢，咁 OK 嘅。不過短期內都唔嚟住啦，因為呢啲地方即係等於我幾年前個苗栗啊、新竹嗰啲咧，又係可能10年先去一次咁樣，咁所以就 OK 啦。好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啲片。如果同埋未 subscribe 嘅，快啲 subscribe 頻道啦。我嚟緊今年應該翻好多內地嘅，介紹多啲內地城市，因為內地啲片先多人睇。拜拜。又係要攞飛先，海苔攞飛先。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條片，未 subscribe 嘅快啲 subscribe 啦！